記得訂閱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啊！請記得去用行動支持我哋創作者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撳埋隔離個鐘，做齊晒未？做齊晒，咁我哋開始啦！喂，各位聽眾大家好，歡迎嚟到今日嘅傻爆亂毛 B 係啦，我哋今日傾嘅主題係咩啊？係減壓有辦法。喂，咁啊家姐，咁你嘅年代啦，咁你係會點樣減壓呢？我只能夠講到係我喺我大學嘅時候，我揀咗一個運動呢，係要逼自己由零開始學啊，因為同時間亦都想用一樣習慣去令到自己改變一下嘅。其實要想改變冇任何原因過，有冇話特別一樣嘢發生嘅。咁嗰陣時呢，我要揾一個運動呢，就係要由零開始去學，跟住然後加上咧唔可以受天氣影響，可以唔使約朋友都可以做到樣嘢咧。跟住就最後揀咗做瑜伽啦，until 到而家啦。咁中間嗰啲過程唔講啦。咁但係我就係想講，呢一個嘅運動咧係俾我覺得呢一句嘢亦都係我最近同翻個學生分享嘅。瑜伽唔係淨係做瑜伽嘅，而做瑜伽係成個流程係幫到你點樣做人都係嘅。我可能睇到個老師點樣教啊，我自己點樣嗰陣時廿頭，咁我都恃住自己係好後生，應該好容易做到一字馬大字馬啲啲。咁我唔係天生柔軟天生有力嘅喎，但係同我同班嗰啲同學仔，我見到年紀大過我好多嗰啲姐姐，好輕鬆咁做到。咁唔通你又即刻有挫敗感咩？即係嗰下你就會明白好多嘢就有個過程。去令到我慢慢去接受一下當下嘅情緒又好，當下嗰個身體係點樣，即係到而家都8年啦嚇。呢個運動咧係絕對幫到我點樣去舒緩到壓力咯。呢個我幾 buy 嘅，即係做運動呢個題材去減壓啦。特別係你啱啱講到，即係你都識講做瑜伽唔淨止係做瑜伽咁簡單，即係同做人一樣。我可以分享一下咧，其實我係以前咧我都算係一個做開運動嘅人嘅，但係我即係依家我即係到依家啦，大學之後咧，我差唔多都有5年6年時間冇做過。但係我想講，我最近 pick up 翻，我而家係跑翻步，但係咧，我覺得跑翻步咧對於我嚟講咧係幾減壓嘅。減壓個位係我今日咧我就試下去跑可能跑海旁咁樣。但係咧，第二個位咧就係可能我第二日啦，我又經過行翻去海旁個位，但係我見到，咦，原來再行上少少，對面就有條橋可以通到過去將軍澳或者係條頸嶺咁樣喎。咁但係條橋咧，你喺我哋屋企海旁嗰邊望咧，其實係好乸遠，真係好遠。我甚至諗過，我條橋起咗咁耐，我一次都未行過去，莫講話跑啊！跟住我唔理佢，我下定決心，我聽日後日我就試下跑一次。點知跑完呢，我計過其實10分鐘就過到去喎。咁我之後我自己最大個感覺就係，其實你依家回望翻，當初以為好難嘅嘢，但係我都10分鐘內搞得掂喎，起碼未死喎。咁我覺得呢樣嘢係俾到我一個信心咯，對自己嘅一個信念就係你未試過就唔好話自己唔得咯。起碼即係我透過跑步咁簡單，我就獲取到呢個道理咯。我覺得呢個係幾正嘅經驗咯。我近排好好啊，因為咧，我想再補充一樣嘢咧，因為細佬咧，我睇住佢嘅即係一齊去成長啦，見住大家嘅進步咧，佢完全咧呈現咗一個 result 咩 result 咧，細佬就係有啲嘢人哋逼你係唔得㗎，就算大家阿媽係女人，大家都知道㗎啦。做運動係大家對身體好都夠知道啦。咁佢亦都睇住家姐係不嬲做開運動，亦都知道㗎啦。我亦都唔會做一個角色咧。你問細佬都知道，我係從來唔會同佢成日逼佢話，喂，細佬啊，多啲起身朝頭早做下瑜伽跟下我啦，或者我教你做運動啦，或者你出去跑步啦，冇㗎。但係嗰下嘅轉捩點係佢要自己 click 到，佢明咗。
佢就自然會去改變，然後引述翻我之前有拍片講過，亦都成日同學生都分享就係、朝頭早麻煩大家去多咗一個新嘅習慣係咩呢？嘗試逼下自己做一啲你好唔中意做嘅嘢，但係你明知對自己身體好嘅事情。當你解決咗嗰樣嘢，你做咗，你嗰一日冇嘢難到你，因為你已經解決咗啦。係。所以我都好開心睇到你呢個轉變嗰下，可能就係、就係正應咗有啲嘢就係唔係話你要經歷咗可能一段時間兜兜轉轉，你先會明咁我要做翻運動啦，係咪啊？就唔係話周圍嘅人去睇，就算幾 close 都好，家姐都為你好啊，咁呢樣嗰樣，唔係氹就一定人哋聽得懂嘅，聽得入耳，係要佢真係到有一刻佢自己會明，可能睇咗一次兩次，然後佢自己改變嗰下。係啦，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嘅。有陣時你想去揾個方法去減壓啦，但係前提可能人哋俾咗咁多個方法，係唔係咁多樣嘢都啱你咧？即係如果我會比較中意係揀一樣你自己都 buy，自己都覺得係適合你自己嘅，咁咪去做咗。無論係做對工作啊又好，或者係朋友關係或者屋企人關係唔識處理，或者當有遇到壓力嘅。可以嘗試下做一啲自己覺得舒服啱自己做嘅運動咯。咁我覺得嗱，講完運動啦，咁你會唔會仲有其他減壓嘅方式嘅？會唔會有呢啲其他方法咧？聽歌都會嘅，聽自己中意聽嘅歌啦。然後我嗰種聽歌咧，可能你都會見到就係我會中意自己 dress up，然後去一啲唔錯嘅 bar 啊，或者一啲酒店係啦，live music 啊，聽下 jazz 啊。但係其實咧，你問家姐，我唔係真係咁識聽 jazz 咧，或者係咪真係咁中意呢一款音樂咧？唔係嘅喎，咩歌都好聽嘅喎。但係純粹係成件事嘅體驗，我好中意。係啦，由我出門口之前嘅 dress up 啦，到我出門口啦，然後我自己嘅 me time 時間啦，唔使理其他人嘅目光啦，我又去到又唔係想識人嘅，去 enjoy 下自己嘅過程嘅啫，同埋享受下當下你聽到音樂嗰種好舒服嘅感覺。我有時係好得意嘅就係聽完歌，特別係 live music 啦，返屋企瞓覺咧特別好瞓嘅，呢個係對我好有效啦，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減壓方法咯，對我嚟講。我幾明你講呢樣嘢，因為有陣時你特別係聽 live 咧，同你聽自己可能插住個 headphone 聽咧，兩個係絕對係唔同嘅感受嚟嘅。因為即係有我之前睇過有篇嘢就係講你音樂你聽每一個節拍啦、節奏啦，都係可以影響我哋嘅心跳。即係講緊咩咧？你聽啲可能 metal 啲嘅，同你聽一啲好 soft 嘅，聽啲 jazz 嗰啲咧，係絕對可以牽動到你唔同嘅情緒嘅情況出現嘅。即係如果你假設我係好唔開心，咁我再去聽翻一啲好 emo 嘅嘢，你只會係越聽越唔開心。咁所以如果你話聽歌，你係想個人放鬆啊 relax 啊，揀歌都重要係啦，揀即係有陣時你揀歌咧係我覺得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俾你舒壓到。而我覺得最能舒壓就係聽一啲 classical 嘅古典音樂，即係因為呢樣嘢係佢可以令到一個人咧係進入一個平靜嘅狀態啊。咁所以我自己有陣時可能真係好大壓力啊，真係停一停，俾自己5至10分鐘時間，可能聽下啲古典音樂啊，或者聽下一啲jazz 啊或嘢啊。我自己比較中意啲可能嘈嘈地嘅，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 punk rock 係俾到一種好正氣啊、好陽光嘅態度俾我，所以我幾中意呢幾類嘅類型音樂咯，代表到我當刻嘅心情咯。而我呢，我都係聽歌嘅，但係我會加多樣嘢，就係我有陣時如果真係好多嘢想內心想講啊，或者係有陣時對出面啲人有陣時覺得出面嘅人唔明嘅話呢，我會選擇寫出嚟，就好似寫歌咁樣呢。咁當我自己諗到個 beat 啊，或者係就想寫落去，我覺得呢樣嘢就係我嘅抒發嘅方式咯。咁講起寫呢，
我反而有另一種寫嘅方式。我曾經堅持咗一陣嘅，但係只不過而家我已經進入咗個狀態，可以擺喺個腦度，係就係感恩嘅寫幾件事。哦咁咧我唔記得睇邊本書啦，但係咧你如果呢個習慣變成你好似好有壓力咧，都唔好做啦。嗱呢樣嘢係你要好願意，你好 willing to do 嘅，你先好去做啦。自己如果唔係變咗好似交功課咁樣，又唔好交功課嘅心態咯，係嘛？冇錯，好啦，咁個方式就好簡單，你唔好理你想返工前做又好，或者臨瞓覺之前做又好，諗一諗今日你能夠感恩嘅所有嘢事情，求其噏啦。哦，我仲活着喎，我有健康嘅屋企人喎，仲見到係啦，即係唔係話係咪要中六合彩先係㗎？唔會㗎嘛，唔會日日都有咁多突然間咁開心嘅嘢㗎嘛，係一啲好細微嘅嘢。正如就係上次細佬亦都講啦，放慢腳步，欣賞沿途風景、沿途嘅人同事，今日嘅好嘅事。好啦，咁寫完嗰本嘢有咩作用咧？可能你話你呢刻你未睇到作用㗎，喺你覺得面對有壓力嘅時候，嗰本嘢就有作用啦。你就揭翻，原來我某年某月某日咧，我係有咁多開心嘅嘢㗎。然後你眼前嘅嘢唔係話碎料，只係你會舒緩咗少少啫，因為你有好多開心嘅嘢 surround you 係啦，去包圍住你㗎，仲有好多愛嘅人。好啦，咁講起情緒壓力咧，除咗呢個方法咧，我諗大家聽都或者你已經做緊㗎啦，就係會揾朋友去申訴啦。咁但係講起呢一 part 咧，我就會覺得揾朋友去 seek help 係冇問題嘅，但係揾乜嘢人去做聆聽者就重要啦，唔係個個人都能夠接得住你嘅 energy 㗎。但係呢一句道理咧，我到而家大下我先學習緊嘅咋。似以前咧廿頭嘅我咧，我真係唔明㗎，因為我會覺得，我抱咗個咁樂觀嘅心態，或者分享開心嘅或者分享唔開心嘅，立亂捉過人哋去傾啦，人哋一定 OK 㗎啦。如果講開心嘅點解唔得咧？原來大下就會明白。唔係㗎喎，因為每個人咧嗰個 energy 都唔同啦，可能佢處於嘅狀態 ups and down，你又唔知道啦，你又捉住同人哋講關於你自己嘅開心嘢或者唔開心嘢，佢都未必自己都未搞得掂，點樣安慰你咧？係啦，所以揾朋友去申訴咧，我而家大個咗咧，我都會係謹慎去揀朋友去同人哋傾嘅，係啦，但係當然你話咁唔好麻煩到朋友喎，然後搞到係唔表露自己情緒咧，咁又唔係咁好嘅，係咯。因為咁樣咧，反而就係往往最驚同別人分享自己內心嘅説話嘅人咧，就往往係最容易有情緒病嘅一派咯。因為就係先顧慮咗人哋嘅感受，而忽略咗自己嘅感受咧。因為你係先諗咗對方而講唔講嘛，但係一旦你冇講咧，自己又唔識得點樣處理一件事咧，只會令到自己陷入呢個 trap 咧，係越踩越入，越踩越深，咁樣到頭來係自己都更加辛苦啦。咁所以我幾認同你啱啱阿家姐講呢個位，就係你可以揾朋友嘅，甚至可以揾家人去傾嘅。但係都係要睇翻對方係咩狀態啦。你話如果係對外去尋求呢個聲音啦，或者係一啲方法啦，咁你講完對外啦，咁對於我嚟講咧，我會選擇去有陣時對內啊。因為對內會點樣對內啊？我依家咧就會朝頭早就會專登斟一杯好悶嘅水，就坐喺個露台慢慢飲。但係咧飲嘅過程咧，用翻你啱啱個方法就係感恩咯。我就夜晚我好少感恩嘅，但係我朝頭早都感恩。點解啊？因為我就係感恩，我一擘大眼，我仲仍然企喺度飲住杯水，即係我仲未死喎。我啱啱起身喎。我反而係呢，我同你係似嘅，但我冇同你講過啦。其實我做咗好耐㗎啦，呢個習慣。我不過冇拎住杯水啫嘛。
我平時教班咧，我唔係教好早嘅，我最早都係10點鐘個班啦。但係我都係會身體自動波7點半起身嘅。咁我咁早起身做咩咧？就係望住個看海咧，去靜思，去靜思我今日活着嘅意義。呢個係我一路都有做緊嘅，做咗好耐啦。其實我冇特別講出嚟嘅啫，因為呢樣嘢咧係諗翻我今日點樣能夠活得比琴日好，已經好叻㗎啦。係啦。然後你要同大聲攬住你自己。係啊，唔係淨係攬人嘅，你自己都要錫自己噶嘛。你好叻啊！嗌翻你自己名出嚟，你可以唔使嗌嘅，你自己同自己講係啦。咁然後你點樣能夠過好你今日做嘅嘢咧？唔係話係咪整晒個 to do list 啊？咁嗱，如果你真係夠追人嘅話，你咪寫咯。但係其實我已經進化到有個位係唔使特別寫，但係你可以 recall 翻琴日有啲咩可以做得好啲，或者我今日點樣可以繼續。有啲位可以繼續堅持做啊，或者去諗一諗今日點樣再過好啲啊，或者安排啊，咁你就會過得好順利咯，當一天。我呢個幾 buy 嘅。我自己咧對內嘅話咧，我自己都最近都有做緊一樣嘢啦，就係自己去打坐。咁咧就係我可能會喺間房度啦。咁自己就係會選擇嘗試，依家之前單盤唔到嘅，依家就單盤咗 OK 嘅。但係嘗試每日都會打坐咯，係咪冥想呢樣嘢？我覺得係你寧可短不可斷啊！呢個係阿常林法師成日講嘅説話啦。咁我都自己呢樣嘢都擺得入心，因為如果你真係想做一個修行人，但係我哋唔好講到話修行層面先，先講，因為減壓啊嘛，個主題係我覺得深呼吸呢樣嘢係可以俾你調整到你當下嘅心情，係咪？因為如果你知嘅話，呼吸越快越倉促，就代表你成個人好繃緊、好緊張。但係如果你係可以用物理上去調整到你嘅呼吸，其實而令到你嘅情緒係冇大起大落，係好清楚、好 clear 你自己依家我淨係坐喺度呼吸，已經好好㗎啦。因為我覺得都市人點解會咁多病痛，點解會有都市病，係因為個社會俾佢一個好急嘅環境，佢停唔到啊，變到係一個好似冇靈魂嘅機械人。咁我哋更加就係要有覺察，去知道自己當下係做緊啲咩。如果唔知，我哋可以物理上去數翻個節奏，話俾自己聽，我依家係一呼一吸，真係慢慢嚟咯。俾自己 feel 下當下嘅心情情緒係點樣。咁我哋今日嘅主題減壓有辦法，咁嚟到呢度啦。咁各位聽眾啦，記得 like subscribe，下次再見，拜拜。